喂，黃師奶啊，我哋上一集咧就介紹咗嗰個補腎湯啊，係啊但佢有肉喎，你知我唔食肉噶嘛，你有冇啲即係素湯介紹下咧？哦，原來你唔食肉㗎？係喎。有，我哋月玲咧好多靚湯水介紹㗎。既然係咁咧，我今次介紹一個叫做甘筍百合養心湯。我哋咧就用呢一個腰果嚟代替肉，咁好唔好啊？哇，好啊！好咧，既然係好咧，大家記得訂閱我哋月玲護老者頻道，讚好留言。啊，我哋呢個甘筍百合養心湯4人份量，嗰啲材料咧就有甘筍1條、粟米1條、栗子有20粒。代替咗肉嘅腰果，其實係隨兩嘅，大家喜歡甜啲就可以落多啲啦。乾百合20克，陳皮1角。今次我用咗乾嘅鐵棍淮山大概15克，仲有2.5公升嘅水。好，我哋而家將預備好嘅材料逐一放落去啦。啲粟米鬚都要埋㗎，冇嘥啊，知唔知啊？粟米鬚先係最去濕嗰啲材料嚟㗎。啊，等我講下呢個湯嘅功效啊。百合咧就有潤肺止咳、清心安神嘅功效，除咗可以用嚟保養呼吸系統、治療肺熱型嘅咳嗽啦、肺癆嘅咳血啦，咁同埋咧亦都可以治療虛煩、驚悸、失眠多夢等嘅症狀嘅。加上栗子有養胃、健脾、補腎、壯腰、強筋等功效。呢個湯咧又有補益心腎、養心寧神嘅功效嘅。煲翻滾佢先，水滾之後大火轉細火，然之後1個半鐘頭就足夠㗎啦。2,000 years later。呢款素湯就煲好啦，你睇下中唔中意？等我試下味先。哇，真係好甜下喎！好嘢咧！係啊。嗱，嗰啲腰果同埋栗子咧，其實代替咗肉咧，根本就係好甜、好好味嘅。係啊，好香啊！希望你喜歡啦，又希望咧魚素嘅朋友都喜歡啦。除咗咧介紹湯水之外咧，大家仲想我哋拍啲咩類型嘅片俾你哋睇咧，都可以喺下邊留言俾我哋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